我哋嚟咗東涌，喺 B 出口。本身今日諗住行下嗰個觀音山落大澳嘅，不過呢，好多人搭車啊！睇下，哇！啲車逼爆，今日唔知咩日子，好似所以要改路線，行小紫峰。朝舊，我哋行上小紫峰啊，唔使搭車，喺東涌嗰度行上去。行過。係啦，跟住喺呢度過啊。要冇得行山竹？有啊。哦，拆咗呢條天，拆咗呢條隧道，跟住直行大嶼山警局。都係警局嗰度行去天橋嗰，去咗個北大嶼山醫院嗰度呢，嗱嗰條天橋嗰度上去，過返去就馬灣新村嘅。嗰個北大嶼山醫院嗰度行過嚟就見到條天橋噶啦，上返條天橋。喺度咁樣行，唔係翻嚟大澳，喺大澳。我嚟到呢度轉左。好，轉左行落去就係馬灣新村。好，落到馬灣新村，跟住都係右手邊嗰度行上去。嚟到呢度個路口轉左，呢度有寫嘛，去炮台呢度。係啊，我哋上小紫峰啊，改路線，臨時改路線。到咗赤鱲角新村啦！阿 KK 話：阿葵，嚟過未啊？嚟過啦，嚟過啦，又記得啦我好似嚟，你跟嚟啦，行緊嗰度，你跟嚟啦。咩啊？行緊嗰度去啊嘛。上次同佢行石獅山咪行呢度咯，石獅山咪行呢度嚟咯。但呢就係跟嗰度上喺。唔係，前面上。前面有一個位行緊嗰邊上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好似條線都條線話一齊行嘅先嘛嗬。係啊，同你一齊天子峰啊。哇！呢度赤鱲角村，上次冇乜點拍到。前面係黃龍坑郊遊徑啊嘛。嗱，呢度上次就去石獅山。石獅山呢邊上。哇！今日好多烏鴉叫，點解呢？哇！有隻好大隻烏鴉啊，跌咗落嚟啊，死咗啦，陰公。一行上去就係啦。係啊，我要食啲嘢。好，你補充下體力先啦。好，嚟到嗰個黃龍坑郊遊徑啊，3點。大東山呢度去。3.6公里。親妹，有冇興趣挑戰樓梯啊嗱？你千米嘅都唔使挑戰啦，呢啲啊好攰啊，真係啊！呢度好勁㗎，呢度都以為。好攰啊！係啊，呢度上大東山啊嘛，我哋直去。好，嚟到呢度左轉。跟住咧，依家今日咧就呢度去，我哋去行。好啦。
嗯，好。上啦，上姊妹上啦。嗱，呢度樓梯上咗嚟啦，呢度上啦。你站住先，要到位先得啊嘛。爬啦！好靚啊！我好中意啲山啊！呢個位幾好，呢個位。啊，黃龍石崗啊！哦。除咗咪影背脊諗住。我包尾啊，得慢慢影下呢個公園啊，見到下邊嘅公園。我同阿親梅啦，同阿親梅過咗龍啦，行到。好犀利，呢度百花草啊！上小紫峰咧，一路都係呢啲路啊。你睇下，一山連一山，哇！真係靚到啊呢度。嗱，正話喺呢度咧，就喺度直上嘅，傻婆嚟嘅有個，呢度有，呢度真係幾靚。睇晒呢個，哇！呢個鞋墊嘅。哇！直上啊依家。爬完一段又一段。上了没？啊？上了。啊！我哋過咗小紫峰啊，正話爬石嗰度咧就係小紫峰嚟噶啦，爬上小紫峰，依家繼續上去，呢度繼續上嗰個咩啊？嗰個度係邊度啊？啊，過咗小紫峰，係嘛？咁就好翻晒啦。係啦。好似我同你哋去哇喺度多食山。東深引頂啊，依家上緊。係咁直上。真係好靚到。
呢度咧睇到個博都人，嗰邊就蓮花山嗰邊噶啦，大東山蓮花山。喺呢度打完卡咧，東深引頂嗰度打完卡咧，呢度石頭打卡幾靚，跟住咧就行翻去嗰個博都人啦。上次我哋冇上嗰隻山個頭嗬？有啊，快啲上啦！東深引頂嗰度行過嚟，啊，靚啊！呢條路真靚。會係咪啱先係咪幾十下？一片竹林。咁樣行上嚟喎，係嘛？嗰條小子公咯。啊，係咪講嗰條橋就直通香港嘅而家？嗰條橋直通香港。好啦，而家下咧上到嗰個咩啊？博都人。啊，博都人啊？係啊，唔係長都人嚇。呢度叫博都人嚇。記得好似上次同你行上呢隻山喺嗰度就兜落嗰度。嗰度啊，望過嚟呢邊啊。咪係咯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嚟到嗰個博都人。唔使搭宿。啊，跟住一直行緊呢度去啦。呢度博都人啦。超級無敵靚啊！今日嘅天氣啊，山形啱啱好，呢隻白哥鳥嚟有啲凍㗎啦。係啊。嗱，我哋依家攞落天絲壁，白蓮走廊，我哋應該落到白蓮走廊嗰度咧，再轉入嚟嘅。喺呢條灰線接駁落嚟咧，就直去天絲壁啦。嗱，落到咧嘅呢度咧，天絲壁嘅入口啊。嗱，天絲壁嘅入口咧，你有經驗嘅行先。係咯。你同行先。呢度有啲難落嘅。個背囊太大都唔得啊。係啊，好窄㗎嗰個位。嗱，嗰棵樹啊，見到啦。背囊落先。啊。跟住個人再落。俾阿頭落先啦。慢慢落啊。啊，睇住。
坐低慢慢落啊！哇，好勁喎！多跌喎嚇！坐低慢慢落啊！啊，老七好嘢喎，老七。啊！这个我是最年轻的，不行是不行的哦。啊，小馬你慢慢嚇。好。哇，好正啊！嚟，得唔得啊？哎呀！你家姐嚟，家姐。啊，呢個位咧就有啲難度嘅嚇。啊，要咁樣堅落去嘅。拖別啦，好嘅先。變咗嚟啊！嗯。我今次係前面落先，上次係。小心啊！係啦，哇！咁呢就落。搞掂。好，呢度叫天絲碧啦。落去打卡啦你。係咩啊？好嘅。食嗰隻你隻煙韌韌嗰隻粟米啊！粟米？食麵包好啲。粟米反正冇咁重嗬。呢度行落去咧就黃龍石間。有粟米兩個嘅。咁辛苦落到嚟，一人兩個嘅打咗。喺度食下嘢先，一陣沿路翻上去。係啊。1點幾咋？係啊，我哋咧大休咗一陣， 1點50。行翻上去啦，沿路上翻去先。喺度爬咗上嚟。我同哥睇下。我好似駁翻嗰個蓮花走廊。好啦，前面就係女計山。啊，睇啲人爬落嚟都幾斜下喎。喺呢上度上女計山啦，唉，我叫我老大幫我睇路線，唉，走咗個頭又走翻轉頭。我帶錯咗先，我行先嘅。啊，呢度上個女計山啊！哇！上嗰個女計山都幾斜㗎，斜上㗎，都要手腳。嗰隻嘢真係開得好勇敢，係咯，你哋屎忽咁痛都唔行。練出嚟嘅咯，你哋。小心啊，慢慢上啊！不過係咁搞笑，但係你隻咁細嘅真係，有啲真人啱啱學。我嚟啊！我嚟先。好熱啫！哇！女菩山都幾直㗎喎，唔好以為。睇住嚿石撞頭啊！哇！真係有啲似爬西九馬嘅感覺啊，都幾斜。
哇，都高啊，陳怡係高啊，係咯，咪講少啊。應該係呢度落啦，我哋依家呢度落返去，呢度上呢度落，接駁返嗰個都係蓮花走廊先。呢度落都係斜嘅嚇，上又斜，落又斜嘅。呢度比想象中好落啲嚇。哦，呢邊咧有樹林咧，同埋啲泥路咧，嗰邊咧就係啲浮沙碎石，浮沙碎石多咧，同埋斜得緊要。嗱，依家落到嗰個白蓮走廊啦。咁呢邊咧就去白芒嘅，呢邊咧就行去白芒。咁呢邊咧就去大東山嗰邊噶啦，去大東山啊，去小紫峰嗰邊噶啦。咁我哋依家跟呢度落，直落。呢度一上去啊，啲浮沙碎石落咧都幾難落。冇，呢度有個標高柱，但係唔知咩標高柱。好，落到東涌啦。好，落影台樓梯，正左手邊係翻出去，係翻東涌地鐵站。左手邊行翻出去地鐵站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左手邊行啊，行翻出去啊。